各位網友大家好，今天想跟大家講關於電影。其實之前呢我就拍過一條片，就講這個叫做樂園，即是講關於迪迪尼啊，或者是海洋公園那些樂園。樂園其實就是一個逃避現實的地方，一個逃難所來。咁戲院亦都係，只不過樂園就逃避就可能係一兩日啦，而戲院咧就只不過係兩三個鐘頭最頂籠啦，兩個鐘頭到啦。電影其實最初上一個世紀有黑白電影啦，有啲就係阿查理卓別靈啦，咁係一個好叻嘅人咧，就拍咗啲片啦，咁咪反映嗰個世界，即係諷刺翻。譬如摩登時代就講緊一啲打完仗之後啊，有錢人同埋窮人啊嗰、那個生活嘅落差啦，即係當鞋帶就係一啲意粉咁去食啦。咁呢啲係一啲諷刺嚟，咁亦都係有好大嘅迴響，因為好多啲低下階層嘅人咧睇到係會有共鳴啦。咁啊後屘跟住香港又拍好多黑白片啊，如來神掌啊，咁我哋睇呢啲成長，因為我哋。六幾年出世的人，七幾年代，我最喜歡在看電視，看粵語長片，陪了我們成長。跟著之後就李小龍，其實最風光的時候就是應該是八幾年，八幾年就是有這個許冠傑最佳拍檔，跟著就Mark哥英雄本色，紅整個東方荷里活呢，由八十年代啊、九十年代咧，應該係最輝煌嘅年代。跟住去到回歸之後啦，中國係富強咗啦，同埋有其他地區都係都富有嘅時候咧，咁東方荷里活香港嘅片咧，未必係喺東南亞已經係最優秀。到今時今日，內地嘅片咧，嗰、那個票房啦，或者係嗰個題材啦，係跟香港是變了不同，因為這是一個大勢所趨，就是香港是做一個香港城市的角色，如果你是再是拍一些本土的片，你就只有七百萬人的市場，就是只有那麼多。那如果你是做一些合拍片，是跟內地去合作，看著十幾億的市場，那那個製作或者是整個要拍出來的文化，要去表達的東西亦都是不同，因為內地要去上片就要去文化部，以前是中宣部，他要通過你的題材才行，因為電影是始終一個洗腦的一個工具。在那人打緊戰爭嗰陣，即係上一個世紀打緊第二次世界大戰，就有呢個美國隊長的出現，講緊點樣愛國啦，這個超人亦都係啦，都係講一啲愛國嘅嘢嚟嘅。咁跟住到八零年代、七幾年代啊，好多詹姆士邦嘅電影啊，即係講英國特務咧就係好人嚟嘅，所有鐵幕國家咧都係衰人，一個詹姆士邦係可以殺曬所有壞人，咁人哋就冇頭腦冇生，睇淨係得詹姆士邦先有老豆腦冇生。Rambo 亦都係，咁係呢啲係好根深蒂固咧。是令到我哋呢啲年紀咧，可能係40、40年代出生，45、60、70年代出生嘅人咧，都係俾佢灌輸咗一個美國係一個世界警察嘅概念咧，種入咗個腦度。到今時今日，而家你要去話去接受美國啲國民警衛軍會係對住啲平民是會用槍的時候，大家接受不到，因為我亦都有朋友試過，因為他之前是讀左派的學校，那八九年那件事他是接受不到，最後尾是跳了樓下來。那為什麼？因為你很多人的信仰，你信了那件事是你一個理念的時候，突然發覺那個人跟你說的理念是不同的，跟住佢做嗰啲嘢係同佢對方做嘅嘢一模一樣嘅時候咧，你會覺得係被背叛啦。咁有好多人係會精神分裂。點樣精神分裂咧？一就係話當嗰啲嘢睇唔到啦。第二咧就係會對之前嘅嘢全部否定啦。兩樣嘢都打擊係好大嘅。咁就其實我就好簡單啦，即係抽離個角度去睇啦。
屁股就決定腦袋。當真真正正係有疫情啊，令到揾唔到食嘅時候咧，就實有暴動。一有暴動嘅時候咧，一定係出軍隊。因為點解咧？如果唔出軍隊咧，當佢攻入咗白宮嘅時候，好或者係咩政府機關嘅時候咧，嗰、那個領袖咧就一定會係變成戰犯，會受審。權力咧係會一定係亂賺。當我有權力嘅時候咧，一定係會盡量維護自己嘅權力咯。無論你係乜嘢人、乜嘢國家，都個結果都會係一樣嘅，直至推翻為止咯。所以我點解會覺得係個世界係冇永續嘅王朝就咁解咧？咁呢個就係可能我今次係想講電影啦，去引申到有少少對而家個時局嗰個睇法係點樣啦。今日想講嘅咧就係咁多，我亦都好希望咯。呢排我都成日講好多次，就係話用一個理性啲去分析，去睇下我講嘢嘢係咪有冇道理咯。咁我覺得民主嘅社會就係容許人做唔同嘅發聲啦。我又唔係話洗你腦啦，只不過我表達我嘅意見啦。大家唔同意見係可以理性去講翻你嘅觀點啦，就唔好用謾罵。即係我覺得咁樣係唔會令到自己係有成長。今日想講嘅咧就係咁多啦，拜拜。